恩平粉絲推薦話呢間嘅皺皮腸粉唔錯。哇，咁夜都咁多人啊？點賣啊1蚊2條。呢個皺皮腸粉係咪恩平呢度特色啊？出咗恩平食唔到嘅。咁犀利，出咗恩平食唔到啊？誒，靚啊靚啊！呢個香油啊？香油。哦，花生油跟住俾豉油。一口氣點咗4份啊！恩平呢邊嘅皺皮腸粉必須嚟個特寫，出咗恩平食唔到特色嘅呢種皺皮腸粉，上面鋪咗好多花生碎。佢呢間鋪我覺得唔係幾顯眼㗎，細細地幾張台，居然咧排隊買呢個皺皮腸粉。食呢個腸粉真係根本停不下嚟。第二碗嘅咧就加少少蒜蓉辣椒，蒜蓉味幾香。點佢5蚊碗，其實係份量好多下嘅，感覺2碗有啲食唔晒喎。不過真係好食，居然有一種腸粉好食到唔使餡，直接食腸粉嘅皮就已經好滿足㗎啦。真係老細話得啱啊！出咗恩平揾唔到呢隻腸粉食。如果仲知道恩平邊度嘅腸粉好食嘅咧，記得評論區同我講。再見，對不起我熟。